各位好，我係輝 Sir。咁今日我哋都有個臨床個案咧，同大家分享嘅。呢個係一個脂肪肝咧加有膽石嘅個案咁樣。咁我身旁呢位朋友咧，叫阿素蘭咧，佢之前咧就有呢方面嘅問題嘅。咁啊，經過我哋嘅病理評估咧，見佢有啲營養補充品食用咗之後咧，咁佢有好大嘅逆轉嘅。好啦，咁啊，我都邀請咗佢今日上嚟講講佢成個過程啊，個發病嘅經歷啊，咁啊同埋佢應用嘅營養補充品係點樣用法咁樣。好啦，我身旁呢位就係阿素蘭，係你好，輝 Sir，係啊，係啦，你好。咁咧就喺你之前有脂肪肝嘅問題嘅，咁啊同埋有啲膽石，但係我想問翻你係咩情形之下咧發現咗自己有個脂肪肝啊膽石？你係做檢測啊，還是係自己有啲唔舒服咁睇到咁樣噶？我喺2024年嗰時咧就。因為嗰時我就有個血壓高，咁醫生就發現到我有埋膽固醇啦，咁跟住醫生就話寫張紙俾我，就出去檢查下個肝啊，同埋膽啊嗰啲咁啊，咁就發現咗一個中度嘅脂肪肝，同埋一個嘅0.5 cm 嘅膽息肉。咁啊之後啦，咁我就認識到阿輝 Sir 啦，就講翻我個情形啦，俾佢知。咁啊，佢又介紹咗我食咗有一啲健康嘅產品啊，同埋最緊要佢又叫我要戒口。咁啊，跟住我自己都好努力啦，跟住就好勤力咁去走去食啲健康嘅產品咁啦。咁啊之後就發現咗，咁啊開始再去復檢啦。咁啊就發覺個脂肪肝咧都有明顯咧減少咗。咁啊到今年咧，我自己又去咗復檢啦，咁就真係好開心。咁啊睇到份報告就話我冇咗個脂肪肝啦。好啦，嗱成個過程咧，其實你咁嘅。首先就喺24年嗰陣時咧，我聽你講翻咧，你話做咗有啲檢測嘅脂肪肝嘅超聲波檢測，但係當時咧就檢測咧可能咧就個影像唔係咁清晰啊。你嗰時同我透露又有脂肪肝啊中度啊，咁又話好似有啲膽石，又係與唔係，又話可能係膽息肉。咁跟住咧建議你再做一個檢測嘅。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嗰個熒光幕啊。咁佢其實阿素蘭咧真係做咗成4、5次嘅檢測嘅，都係嗰個超聲波咁樣。25年嘅，咁咧佢就係真係一個叫做確診啲啦。咁啊首先話佢有一個叫做中度嘅脂肪肝咁啊。咁啊，同埋一個咧膽囊嗰度咧有個息肉嘅，就係0.5公分咁樣。咁啊，同埋咧再落去再睇到咧有一個叫做咧結石嘅，咁啊1公分咁樣。咁某個程度咧，而家佢其實有幾方面嘅困擾佢咁樣嘅，有嗰個息肉啦、中度嘅脂肪肝啦，同埋一個膽石啦。咁咧其實你再落去下邊嗰度睇一睇嗰度咧，其實佢嗰度話佢喺右肝葉嗰度咧有一個叫做直徑0.9公分嘅低回音嘅物質呢度啊。其實呢個係咩咧？就係其實嗰啲我哋俗稱叫做水瘤嘅。即係而家素蘭有4個問題喺度，咁啊有中度嘅脂肪肝，有膽石，有膽息肉，同埋有嗰個肝嘅所謂嘅水瘤咁樣。咁啊好啦，咁啊佢同我哋溝通嗰陣時咧，我哋俾咗一系列嘅營養補充品嘅方案俾佢咁樣嘅，同埋教佢點樣戒口。咁啊營養補充品咧，其實就跟我哋所見到幾樣嘅。咁啊就係黃金光，咁啊同埋嗰個大豆龍脂，同埋嗰個甘藍紅菜頭汁咁樣。咁啊佢係食咗一段日子之後咧，咁啊喺來回都有一個檢測嘅。我首先問翻佢咧，食用嗰陣時咧，佢係點食法先？咁呢個黃金光咧，你由咩大約啊係咩月份開始食㗎？你係舊年度好似應該就開始食嘅，係大約都係。記得3月到啦，上年嘅3月開始食啦。我早晚都食，早晚食係啦。嗰個黃金光你係一日服用幾次到啊？早晚1次咯。早晚1次2次咁樣。嗰個大豆龍脂就係1次2次啊？基本上都係2次，我溝水飲嘅，即係溝多少少啦，2殼啦。咁啊，自己即係飲食嗰方面啊，你叫我要戒口嘛，我真係戒口，即係好多煎炸食物啊。總之啊，即係連埋話，肥膩嘢都唔食咯，即係嗰方面一定要戒口嘅。咁啊，甘藍紅菜頭汁咧，你係點用㗎？我就夜晚嗰餐食完飯咧，就佢有個個蓋有個殼仔啊嘛，個杯蓋，咁跟住我倒少少落個杯度，就沖細半杯啦。
就嗰啲水咁就即時飲噶啦。咁樣係啊，即係黃金光就係2次，咁啊嗰個大豆龍枝就1次至2次到啦。係啊係啊。咁啊金蘭紅菜頭汁咧就1次咁樣嚇。咁咧就係放咗你由舊年3月，咁咧最後嗰份發現報告咧就其實咧就喺嗰個咧就係26年嗰個3月18號嘅。咁啊個指數咧就全部咧就正面咗好多噶啦。因為由嗰個光嗰個咧話水樓嗰度咧，大家睇翻呢個3月18號嗰個發現報告，咁咧佢話先前咧就係嗰個0.7公分嗰度咧，即係上面嘅寫0.7啦，咁啊但係下邊嗰度咧話右光低回音嗰度咧病咗不明顯嘅，咁呢個不明顯嘅意義性咧即係話咧其實睇唔到咁樣嘅。咁啊睇唔到咧，佢就當冇噶啦。咁啊，其實可能就好少都好啊嚇。咁啊，當佢而家因為醫生都話同你溝通，你話最後嗰次話係冇晒嘅。你話呢個係啊，我有追問佢。呢個係咩月份追問佢㗎？就係嗰陣我就4月16號，即係今年嘅4月10係要見醫生咁啊。咁佢一定要講翻我嗰個情況點樣。咁跟住我見啊，點解醫生都冇提我嗰個光水泡？咁我係。即係始終我都有知情權。我醫生啊，我真係想問我個光水泡而家嗰個狀況點？佢話佢冇寫喎，即係冇寫出嚟。即係就當係啦，就當冇咁樣。係啦。嗱咁啊，所以成個過程咧，其實阿素蘭去做咗3次嘅報告㗎，呢個經歷嗰度。咁啊，除咗喺前先啊第一份嘅25年5月20號咧，就話佢確診咧有個4樣嘅問題啊。咁啊喺嗰個25年嘅8月13號咁嚇，咁其實咧佢又做一個復檢咁樣嘅。咁啊嗰陣時咧，其實佢嗰個光嗰個水流咧已經有啲改善嘅，由0.9咧去翻0.7嘅，已經縮細咗0.2公分㗎啦。咁啊再落到去今年嘅3月18號嘅第3份報告咧，咁啊就更加仔細啦。咁啊寫到去嗰個膽石嗰度咧冇寫落去嘅，即係話已經冇咗嘅。放喺醫生嘅立場咧，冇嗰啲就唔寫落去就改善嘅，同之前咁樣。咁啊，之前我膽石1公分冇咗啦。咁啊，中度個脂肪肝而家冇寫落去，已經冇咗嘅。咁啊，佢問翻醫生都話已經冇嗰個脂肪肝嘅問題㗎啦。咁啊，唯獨是咧，只係嗰個咧息肉嗰度咧仍然係存在緊嘅。咁呢個息肉咧，我就建議你嘅息肉係難改善嘅。我哋之前個個案咧都有啲人縮細咗，即係0.1至0.2咁樣嘅，算唔錯噶。其實我哋最大目的咧就係保持翻咧，唔好俾佢再增大。咁呢個0.4至0.5咧，你要經常追蹤佢嘅，每半年或者9個月追蹤呢個息肉。咁成個過程嚟講咧，你都係正面㗎。喺我角度嚟講咧，算唔錯嘅。起碼嗰個脂肪肝冇咗啦，咁水瘤又叫做睇唔到啊。因為我哋之前咧都有啲人咧有脂肪肝啊，有啲水瘤咧又唔係大問題嘅。不過你能夠縮細就仲加好咁嚇。咁我哋而家你個個水瘤都叫做而家直頭話照唔到添。咁喺我角度你又唔係冇晒㗎，喺我可能就有0.1、0.2。係啦。咁啊，只不過影像太細，佢照唔到就話冇咁嚇。不過都係正面嘅。咁啊，成個過程嚟講都唔錯啦。嗱，呢度我講少少一個臨床同埋嗰個營養補充品對佢點解有幫助咁樣。嗱，咁大家如果做呢個驗到有脂肪肝咧，其實好似素蘭咧，下次咧，不過你希望唔好有下次啦。咁我一個呼籲嘅啫。如果大家有脂肪肝人士咧，就唔係咁做嗰個超聲波嗰個檢測嘅，最好做一種叫做 FibroScan 嘅檢測。嗱，呢個 FibroScan 嘅肝臟檢測咧，其實佢都係屬於超聲波一種嘅，但係佢比超聲波更加深入嘅。嗱，一般嘅超聲波嘅檢測話你有脂肪肝咧，通常咧就係嗰位檢測師佢用肉眼嚟判斷啦，佢同你個輕度、中度或者重度都好，佢冇數據嘅，純粹靠經驗嚟講呢個數據咁樣㗎。咁啊，其實有誤差嘅，可能因為始終肉眼嗰個判斷啊嘛。但係如果用 FibroScan 檢測咧，佢呢個就好科學數據性咧，有個數字講翻佢聽嘅。第一個數據就係嗰個脂肪肝嗰個數據有幾多度咁樣嘅。咁另外有一個數據咧就叫做肝硬度纖維化嗰個數據嘅。通常咧，如果有脂肪肝人咧，如果你個脂肪肝個數據爆晒標已經唔好啦。但係脂肪肝下一步會點咧？因為佢會纖維化嘅，一纖維化即係肝硬化喎。咁啊，而家呢個 FibroScan 佢有埋呢個指數嘅。咁我哋之前有啲客戶咧就係做呢個檢測，嗰個脂肪肝嗰個數據又唔合格喎，肝纖維化又唔合格，咁咧就雙重性嘅風險嘅問題咁樣嘅。因為脂肪肝其實你聽落去就話脂肪肝啊，咁聽落去好似意義性發生咩？
其實有脂肪肝體而肝臟慢性發緊炎嘅，你記得樣嘢啊？因為我哋個肝臟咧，正常嚟講，你有5% 度嘅脂肪堆積咧，我哋可以容忍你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去到有10%啦，開始堆積咧，咁咧叫做脂肪肝咧，就其實咧就慢性發炎嘅，因為你個肝臟嗰度如果有啲脂肪堆積咗喺度咧，佢做唔行到一個叫做新陳代謝啊。身體好多毒素咧，就其實係靠肝排毒噶嘛，咁佢排唔到啊，即係排嘅嗰個過程可能慢咗啲喎。而且肝臟咧亦都係我哋一個化學工廠咧，將我哋嗰啲營養物質咧就代謝去咩嘅，咁啊佢係幾百種嘅生化代謝就依賴個肝臟嘅。所以如果你有得同你講脂肪肝，大家真係唔好輕視啊。咁就即係你咪係一個慢性發炎嘅。咁好多人唔檢測唔知㗎，一檢測先至知道有嘅啫。咁脂肪肝嘅成因咧就唔係話食油過多而形成嘅，坦白講啊，通常咧就係反而係留意下啲澱粉質。你食咗好多嗰啲澱粉質咧，冇運動啊，個人冇消耗到咧，咁佢變呢啲叫做脂肪同你儲存嘅啲澱粉質，咁啊好快㗎呢個速度啊！尤其是嘅西餅、蛋糕啊、麵包嘅升糖指數越高咧，佢變得越快嘅。咁啊，佢變成一個三酸甘油酯同你儲存咧，本來儲存埋喺肌肉組織，咁啊滿咗個倉庫啦，咁佢擺喺肝臟啊，當一個倉庫同你儲存嘅。但係好衰喎，你擺喺肝臟同你儲存容易喎，你攞出嚟咧就難喎，佢不斷咧同你堆積喺度咧，咁誘發肝臟嗰個發炎咁樣嘅。你肝臟發炎嗰陣時咧，身體嗰個肝臟咧有個叫做星形細胞嘅，當佢感覺發炎嗰陣時咧，佢想做一個修補嘅。呢個修補嗰陣時咧，佢放一種叫做膠原蛋白出嚟，咁就好心做壞事啊！呢個膠原蛋白咧，佢會纖維化嘅，就形成所謂咧叫做肝硬化呢個元兇咧，就係成個機理係咁嘅。所以如果你有得脂肪肝，你就要定期咧做一個檢測，點咧睇下肝酵素高唔高。肝酵素高嘅，即係肝細胞咧已經係發緊炎嘅，佢肝臟嗰個物質酵素會走出嚟血液嗰度，數字越高，即係話咧你個肝臟咧就係已經有一個嚴重嘅病理性嘅問題咁樣。好啦，咁啊去翻我哋個營養補充品點樣可以幫到阿素蘭咧？嗱咁第一咧，我成日都講嘅要戒口啦。咁你都做得唔錯噶，因為聽你嗰個飲食嗰個指標，同埋咧要戒口度咧，除咗話啲澱粉質之餘咧，就係嗰啲煎炸油啊。因為我哋嗰個好似而家你膽石點咩嚟形成咧？其實咧膽石其實係嗰個膽質酸咧太濃稠啊，太結，咁啊你代謝唔到咧，佢首先形成一個叫做膽泥嘅。呢個膽泥你再代謝唔到咧，佢就變成一個叫做膽石啦。最主要成因係咁嘅，所有膽石都係膽固醇嘅結晶發嚟㗎。佔咗差唔多90%啊！咁啊膽息肉咧，而家喺醫學界咧就揾唔到嗰個元兇嘅。但係我哋咧喺一個病理學臨床咧，大家理解一樣嘢先啊。嗰個膽息肉其實就係細胞嗰個黏膜層嗰個膽囊嗰度咧就係異常增生咁樣嘅。咁啊有一類嘅膽息肉咧叫做線性瘤嘅膽息肉咧，如果你係呢類咧就高危嘅。由原本你良性都好啊，佢有機會轉嘅。咁我哋點樣睇啊？以0.5公分為一個分水嶺，你去到0.6、0.7咧，開始有啲高危嘅。如果你去到1公分咧，佢突變個風險又好大嘅，即係呢個變咗真係一個叫做突變嘅腺瘤息肉啦。咁我就睇佢大得快唔快嘅啫。冇人知道呢個息肉係一個良性定惡性嘅，就係追咗佢彈嗰個增生嘅速度。咁啊呢個息肉係點樣形成咧？有機會咧就係因為我哋嗰個膽汁啊。如果你係食一個優質嘅脂肪酸，譬如你而家話有時食嗰個 U 豆油咧，你排便好咗咁樣講啊，咁啊就係我哋嗰個膽固醇係由脂肪酸咧演變而成，係肝製造嘅。佢個原材料咧就係你食咩油咧，就製造嗰個膽固醇嗰個原材料噶啦。膽固醇咧就經過肝嗰個分泌出嚟咧，就去到膽囊嗰度形成一個膽汁嘅。咁如果你個原材料咧，你係食嗰啲煎炸油啊，或者從來都冇食過健康優質嘅脂肪酸咧，咁佢嗰個油脂而形成嘅膽固醇咧係一個壞嘅所謂嘅唔健康嘅膽固醇喎。咁啊再形成一個叫做膽汁喎。呢個膽汁咧其實咧就係個原材料都係發緊炎嘅。咁佢會刺激你個黏膜嗰度咧就係有啲叫炎症咧，就產生唔正常嗰啲叫做息肉嘅增生嘅。咁啊最大機會就係呢樣嘢嘅。喺我哋過往，如果有啲人有膽息肉嗰啲，我問翻幾個個案嘅啫。喺年青嗰陣時咧。坦白講，第一冇食優質嘅脂肪酸，第二真係有食啲煎炸嘅食物啊，反式脂肪酸咧，咁啊所以嚟造就嗰個膽囊咧嗰個黏膜組織啊，個膽汁浸住咧而發炎咁樣嘅，佢又有個掛鈎，通常有埋啲膽石喺度咁樣嘅。你冇睇少你話食嗰個脂肪酸，
你唔一定係 UDO 油嘅，你譬如話亞麻籽油啊，或者優質嘅橄欖油啊、沙棘子油啊，我啲營養師全部有選購嘅，你可以攝翻呢類嘅優質嘅脂肪酸，咁啊等你個膽質係靚啲，咁就還個膽息肉個風險都會少，甚至乎如果身體個代謝好咧。咁有啲營養補充品咧，即係同你消炎咧，希望個膽汁慢慢縮細去都可以咁樣嚇。咁如果有啲人話我可唔可以配合中藥嘅食療啊，仲加好嘅。其實我建議係睇中醫食埋中藥嗰個療效仲加好咁樣。同埋喺嗰個營養補充品嗰度咧，我哋話點樣改善佢個脂肪肝嘅問題咧？首先就係嗰個黃金剛呢個產品嘅。嗱，黃金剛裏邊咧有奶雞、羊雞、大豆腦龍脂、黑蘿蔔、金錢草同埋一個新嘅礦物質。嗱，佢最強嘅效應咧，因為佢係黏膜吸收嘅，同你而家坊間咧有時有啲護肝產品嚟講咧，你代唔代謝到、吸唔吸收到都有啲問題嘅。一般啲粉劑嗰啲，咁佢呢個係水劑嘅黏膜吸收，咁服用咗之後咧，其實佢1個鐘到至個半鐘咧，已經入到你個肝臟咧，刺激佢肝嗰度一個新陳代謝、一個解毒嗰個效益嘅。咁我哋點印證到佢係能夠1個鐘至個半鐘發揮到嘅效果咧？嗱，如果有啲人士有飲酒咧。咁啊，其實酒精就好毒嘅，會放一種嘅身體代謝之後產生一種叫乙醛嘅。咁如果有啲人飲完酒之後有啲宿醉啊、頭暈咧，就係呢個乙醛咧毒緊佢嘅。咁我呢個產品咧解酒好有效應㗎。你喺飲酒之前1支，飲酒後1支咧，咁你嗰種宿醉就減得好輕咁樣嘅。就係其實呢個乙醛咧就經過呢個黃金剛刺激個肝臟就可以代謝分解咗佢。咁成個過程好快喎，即係其實1個鐘到嘅啫。咁你服用嗰個產品咧，佢另一個效益咧就係刺激你身體分泌一種叫做谷胱甘肽同埋超氧化麥岐化酶嘅。佢呢兩個物質咧可以將我哋個肝臟咧如果有受損嘅細胞可以修復去咁樣嘅。咁我哋之前有啲人咧就係有啲可能有啲脂肪肝咧，肝口素比較高咧，咁佢服用嗰個產品之後咧，喺個零月度咧，佢個肝口素慢慢咁降翻低一個指數咁樣嘅。咁同期咧，你服用嗰個產品咧，佢會刺激我哋個膽汁嗰個分泌咁樣嘅。膽汁分泌有咩用咧？如果譬如有啲人有膽石咧，你要利膽汁嘅營養補充品咧，你個膽石咧，佢會自己溶解咁樣嘅，好特別噶。甚至乎係有利膽嘅效應嘅，你個膽石嘅形成個速度會減慢佢嘅，冇咁容易生成呢啲叫做膽泥嘅堆積喺度嘅，因為你利用率高啊，咁佢個膽汁就唔會咁濃稠啊、咁結咁樣嘅。咁所以黃金剛咧，其實佢做緊多方面嘅效果嘅，佢有解毒嘅效益。而且可以修護你個肝細胞，同埋因為呢個產品裏邊咧，佢有個協同效應咧，有個大豆腦龍脂嘅。大豆腦龍脂咧可以乳化你個血管咧，等你血黏度冇咁高咁樣嘅，亦都可以同嗰個黃金剛裏邊個奶雞、羊雞咧有個協同效應，產生嗰個咧就係新陳代謝。等你嗰個肝臟利用嗰個脂肪嗰個物質咧，個代謝都係提升咗去咁樣嚇，冇咁易形成一個佢脂肪肝嗰個效應咁樣嘅。咁所以主力配方就係呢個黃金剛呢個產品。嗱，當然啦，呢個黃金剛除咗係有脂肪肝嘅問題啊，高膽固醇都可以用佢㗎。又或者有啲人士咧，平時有捱夜啊、肝鬱啊、容易疲勞，你都要用黃金剛喺呢方面嘅調理啊，佢有多個修護嘅效益嘅。好啦，而第二個營養補充品咧就係嗰個大豆腦脂，即係而家呢個咁樣嚇。嗱，呢個大豆腦脂咧，咁配合埋同啲黃金剛咧，佢有個協同效應嘅。呢個產品唔係好貴㗎。比較平嘅，即係100零蚊到嘅啫。但係佢個效果嚟講咧，就係即係1+1等於3個效果嘅。正如頭先我所講啦，大豆腦脂第一，佢去乳化嗰個脂肪嘅，等你血黏度咧係冇咁結咁樣嘅。同樣配合嗰個黃金剛之下咧，佢可以令你嗰個膽汁嗰個分泌咧，嗰個利用率係高咗咁樣嘅。另外有個效益喎，大豆腦脂係我哋人體個細胞膜一個重要成分嚟㗎。如果你經常有服用大豆腦脂咧，你話亞茲海默症啊，或者嗰個腦神經元咧，嗰個健康狀況咧都有提升喎，即係冇容易有嗰個退化個問題咁樣嚇。而第三個營養補充品咧就係呢個叫做甘藍紅菜頭汁嘛。咁呢個咧用甘藍同紅菜頭發酵而成嘅。咁佢發酵咗之後咧，佢產生一個醋酸同埋乳酸，佢啲亦都有益生菌嘅。呢個營養補充品咧建議係同餐服用咁樣嘅。其實比較酸咁樣嘅，好似啲醋咁酸。但係如果你真係能夠服用到呢個產品咧，佢消炎性嘅效益好有效果咁樣個。你跟餐食嗰時咧，可以壓抑一種叫做糖化終產物嘅產生嘅，嗰個叫做咧英文簡稱叫做 AGEs 嘅。糖化終產物咧就係其實係一種發炎物質嚟嘅。最多係咩人士咧？如果有糖尿病人士咧，佢個糖化終產物咧更加高咁樣嘅。
如果糖化中產物越高咧，你血管容易發炎嘅，咁我哋氣管容易受損嘅。咁呢個甘藍紅菜頭汁咧，證實咗可以將呢個糖化中產物咧，佢個形成嘅速度可以減慢去，咁甚至乎咧調控我哋身體嗰個發炎指數去降低佢咁樣嘅。咁亦都證實咗甘藍紅菜頭汁咧，如果有啲高血糖人士服用咧，佢可以令你個升糖指數咧冇咁容易升高咁樣嘅，咁可以令我哋嗰個小腸嗰度咧冇咁容易分泌一種叫做葡萄糖酶嗰個酵素嘅，從而咧就降解你嗰個血糖嗰個指數咧冇咁容易升高咁樣嘅。呢個產品咧就係一個營養物質，就多方面嘅用途咁樣。尤其是如果你有痛風症嘅人士咧，你可以用呢個甘藍紅菜頭汁配埋黃金剛啦，減輕你個痛風個嘌呤嗰個形成咁樣嘅。咁總括嚟講就係呢3個營養補充品。但係如果你願意服用咧，就好就係平時日常生活咧服用埋啲脂肪酸，嗰啲冷壓嗰啲啊，即係唔係煮餸油啊。脂肪酸咧，第一，如果你食多啲偏向奧米加3同9嗰啲，第一佢有消炎嘅效果啊，因為脂肪肝其實都發緊炎啊，等你個炎症冇容易加深咯。同埋亦都可以咧，如果係呢類嘅脂肪酸咧，形成你嘅膽固醇咧，咁佢製造嘅膽汁酸咧，都係一個冇咁易結啊，或者濃稠咁樣嘅啊，即係等佢稀釋去咁樣嚇。咁同樣啦，本身我哋日常生活咧，脂肪酸亦都係我哋嘅細胞膜、我哋嘅內分泌嘅最重要嘅營養素嚟嘅。如果你能夠日常生活食翻呢啲類嘅脂肪酸咁講咧，你發炎嘅或者係心血管病變啊、患亞支海默症啊、患癌症嘅風險咧，都會低下咗少少咁樣嘅。咁總括嚟講咧，就係呢啲初步嘅建議俾佢應用咁啊。好啦，咁大致上咧就係呢幾方面嘅效果。嗱咁而家阿素蘭你都改善咗啦。咁喺營養補充品嗰度咧，個劑量咧你可以減輕佢嘅。即係如果都改善咗咧，就唔使用治療嘅劑量，你可以全部就放一次。都可以嘅，咁除非你嗰日有食啲煎炸嘢，尤其食煎炸嘢嗰時候，黃金剛你去之前咧食定一支咁樣打打底，咁有解毒嘅效益咁樣嚇。同埋你記緊一個措施啦，等於如果你個膽石而家咁樣排咗去咧，嗱通常如果1 cm 嘅膽石係比較難排啲㗎，因為如果你用我哋嗰個膽管咧，因為係好幼嘅啫，即係0.6至0.8，你個膽石係1 cm 嚟嘅得。其實如果所以出邊坊間有啲人話用啲咩？有咩橄欖油啊、西柚汁嚟排膽石咧？其實呢個好危險。有個朋友 send 咗俾我啊，好彩我睇咗你嗰段嘢，我即刻唔做咋。因為呢個所謂嘅橄欖油啊、西柚汁嚟嗰個排膽石咧係偽科學嚟嘅，係排唔到㗎。因為如果你個膽石有啲人影個圖片、影個馬桶話飲咗個配方之後咧，成6、7粒啊、2、3 cm 嘅膽石，嗰啲唔係膽石嚟㗎，嗰啲叫造化石，係因為你嗰個西柚汁同嗰啲橄欖油。飲咗之後咧，同你個胃酸結合咗之後，消化唔到啊，咁啊排出嚟咧，其實係結石嚟嘅啫，係嗰啲物質嗰啲化學嘅結晶，唔係你個膽石嚟嘅。因為我哋之前有客戶真係進行咗呢個所謂排膽石療程之後咧，真係屙排啲石出嚟，但係走去復檢個再照咧，根本個膽石仲喺度嚟嘅，冇排過嚟嘅。好奇怪。咁啊，所以呢個係偽科學嚟㗎。而且呢個膽石1 cm，個膽管咧係0.6至0.8。如果真係呢個方法得咧，咁你卡住個膽管嘅。一卡膽管咧就係腹膜炎㗎啦，因為膽汁淋咗出嚟啊，卡住咗嘅。咁所以就係咧就好危險嘅，而且係真係排唔到。咁你個膽石1 cm 而家點樣排咧？正如我所講啦，就用翻我自然醫學，係靠你就係服呢一系列嘅營養補充品，不斷咧就係刺激你個膽汁酸咧就放咗出嚟。當你個膽汁酸唔夠用嗰陣時咧，即係嗰個肝臟製造唔切啦，咁咧佢就會將你嗰個膽石咧。佢原本都係嗰個膽固醇嚟噶嘛，只不過太濃，佢先形成一個結石啊嘛。咁佢呢個咧唔夠膽汁用啊，佢會將原本啲廢物咧就攞嚟用嘅，就將你個膽石溶解咗變翻膽汁酸。咁慢慢代謝而將佢變翻膽汁縮細個膽石。所以你個排其實咧就唔係話真係擠佢出嚟嘅，係慢慢溶解咗佢之後咧，就分解咗佢之後嘅形成又慢慢冇咁樣嘅。咁所以你嗰個就安全嘅，用翻呢個，仲係利膽汁嘅營養補充品咧，就可以用膽石嘅。咁啊，正而家就係成個配方就咁做啦。咁啊，黃金剛啦，大家都唔知呢個最重要。而家最開心咁話添。係啊，因為所以你記得呢個邏輯啊，就如果你呢個咁樣做到咧，你個膽囊咧其實咧好健康噶啦，冇咩發炎物質堆積喺度嘅，所以就唔使擔憂嗰個膽石用。不過喺我度穩陣咧，你9個月1年到，你可以復檢一次，追蹤下。12月尾又要去。係啊，甚至乎睇下係咪縮細咗少少咯，咁嚟做啊。咁啊係啊，嗱咁啊呢個臨床嗰個措施咧，就個結果都喺呢度同大家
解釋咗噶啦。咁啊，希望你嗰個健康狀況未來只仲加好啦嚇。咁啊，今日嘅臨床都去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好，拜拜。